阿爺去咗新界、上水、河上鄉、快景路、紅桃豆品廠，科咗十鹹籠，攞咗一個八邊形陶瓷碗同埋一隻瓷羹，果處就俾阿爺任飲任食。佢哋的豆腐花同埋豆花水，豆腐花有姜汁同黃糖任落，好鬼國人。豆花水就好冷，有豆味又唔甜，雖然仍然同台灣省永和豆漿、新加坡金文泰聖經中心果杯免費豆水冇得揮，不過就算係阿爺都擦咗三碗豆腐花兩碗豆花水，計起每碗只要兩鹹籠。果處仲有魚肉燒賣、咖喱魚蛋、黑加茶果，不過阿爺就冇幫襯。臨走時門口仲有好多商賣，例如富裕就賣25鹹籠，又有豆板醬。點樣去啊？羅湖車站 A 一出口過橋渡光梧桐河，然由沿住快景路向南行，或者搭76期巴士車響古洞落車，沿住梧桐河向北行，經河上鄉遊樂場、羅湖騎術會、河上鄉路，然後轉入快景路。不過呢條路要走成3公里架，所以好多斗機踩單車或者揸撥撥車嚟。